狗狗唔俾你幫佢抹手，而家出現咗個情況就係請佢食嘢去俾你做。如果你唔請佢食嘢嘅時候，就會出現呢個問題。而家你見到佢呢個反應，佢真係可以一嘢咬傷你，因為呢個動作係代表佢不滿。你睇下佢個表情，係咪感覺佢有啲疑惑呢？佢而家喺度思考緊，我點解唔會放手？因為喺狗狗嘅理解裏邊，佢每一次咿牙想咬你哋嘅時候，你哋每一個人都會放手。但係點解今次唔得嘅？我而家希望狗狗慢慢感受到，我哋係幫佢抹手抹腳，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嘅過程。我要俾狗狗感受到，我對佢係冇威脅嘅，我唔會整痛你或者令到你受傷。狗狗真係感受到你嘅善意嘅時候，佢會更加放鬆。你睇到狗狗成個感覺係唔同晒，而一粒食物都唔需要用。咁我哋而家建立到信任嘅關係，而唔係利益嘅關係。